好啦，咁我哋就睇一睇啲題目先咯嚇。咁呢啲題目咧就今日係咁樣嘅，就我哋會睇完呢啲題目，咁然後咧就進入去第五章。第五章由15節開始，一直至到33節，咁就唔係好長㗎。咁我就諗可唔可以查到第6章咧？咁我呢個第一睇節目啊，你呢個5種我呢個第一咁可唔可以查到第6章咧？咁我就睇第6章又唔係好長喎。咁所以如果今日查到第6章一部分咧，變咗又斷斷續續嘅。咁所以咧我就諗咧，今日咧就查晒第5章，咁就會早少少完嘅。咁下一次咧就查第6章咧就啱啱好啊。咁就變咗唔使咧一次查咧，就變咗好似上一次咁樣，將第5章又斬開，第4章又斬開，因為佢係比較有啲章節係比較長。咁今日我哋就時間比較充裕一啲，可能可以早啲完都未定。好，咁我哋睇睇呢度。今日我哋要睇咧個問題咧，就係有2章嘅，第4章嘅下半橛25到32節，同埋第5章嘅1至到14節。咁都幾多問題喎，我相信大家都可能做咗啦，係咪？咁而家我哋就睇睇呢個嘅題目，第1條，第14條咧就即係第1條，因為呢個係第4章嘅延續啊嘛。咁所以呢度問題咧就係生氣啊，呢個第幾節啊？呢個係第26節啊，唔係講生氣嘅。生氣係咩意思咧？生氣係咪生氣卻不要犯罪嘅意思？係咪話可以生氣咧？有咪就要開返咪先答到喎。講唔可以咯？可以啊，可以。唔可以啊？唔可以，即係唔可以發嬲。咩意思啊？係咪發嬲意思？發嬲即係生氣，即係發火咯。發火啦，係咯，係咯。佢發火鬧人啦。鬧人係，仲有冇第二個答案啊？唔可以。唔可以。因為唔可以含淚到日落。係。咁我哋咪成日都做錯嘢嗬？我哋成日都常做錯。哇！咁冇弊喎，我睇睇答案啦，睇睇答案，即係個經文意思，係發嬲嘅意思喎，係啱嘅嚇。但係咧就係可以喎，因為咧發嬲原來都有唔同嘅。咁點解可以咧？咁聖經都話有例子嘅，因為耶穌都曾經發嬲喎。咁就係佢即係去到聖殿咧，啲人將神嘅殿咧攞嚟做買賣嗰啲白鴿啊，兌換銀錢啊咁樣喎。咁所以咧佢就話即係咁耶穌咪嬲咯嚇。咁即係對一啲啱嘅嘢發嬲咧，都係有咁嘅記載，即係可以嘅。咁所以咧就唔係話完全唔得。不過我哋先發嬲多數都係為啲冇乜謂嚟到發嬲嘅係嘛？所以咧都係大多數都係唔啱噶啦。咁第15條咧就係生氣卻不要犯罪，不可含怒到日落係咩意思啊？兄就正唔係提出呢一點嘅嚇。生氣卻不要犯罪，咁即係話可以生氣，不過唔好犯罪啫係嘛？咁唔好含怒到日落咩意思啊？即係冇咁生氣到哇！直到夜晚黑都係咁生氣咯，即係生一陣間就條氣順翻啲。即係順翻啲就 OK 嗱係都啱嘅嚇。咁佢即係個意思咧，即係話每日清除啊！即係如果你心中有啲咩積怨咧，嗱，即係如果義怒咧就應該嘅，不過都唔需要積怨啦，係嘛？即係正當嘅發怒啊嚇。但係如果唔正當嘅發怒咧，都唔係話唔可以，不過即係唔啱啦。但係有陣時好難避免啦。咁如果你發生嘅時候就點咧？佢就話唔好積怨啊，積怨就到明日啊嘅意思。咁即係要存一個無愧嘅良心，
咁啊隨時耶穌翻嚟，我哋都可以唔會話即係嬲怒嘅時候，耶穌就翻嚟啦。即係唔好積怨嗱。咁我就問翻你喎，即係若果我哋又去過旅行，又去過北邊啦嚇，咁日不落喎，咁你係咪真係永遠可以懷怒咧？咁係咪可以一路積怨啊？如果日頭都冇落到，不可藏怒於心。係咁嘅意思啊，係啊，譚生係啱，即係咁嘅意思。即係你日落就係即係寫聖經嘅時候冇話諗到會寫俾日不落嗰啲人噶嘛嚇。咁所以咧個意思就係一般人啦，即係話唔好藏怒嘅意思啊嚇。好啦，第16條咯，就係不可給魔鬼留地步，咩意思？魔鬼什麼時候都喺度等待機會，找尋裂縫攻擊我哋，所以仲唔可以俾佢有機會。係啦，唔可以俾佢有機會，因為魔鬼隨時即係揾機會攻擊我哋嘅。咁所以咧就若果我哋係唔遵行神嗰個嘅吩咐咧，放鬆一啲咧，咁魔鬼就趁機會咧嚟到攻擊我哋啦嚇，引誘我哋繼續犯罪。第17條，努力做事就可有餘，咁就話要有錢剩就分俾一啲缺少嘅人喎。點解要咁做咧？嘅責任同埋要顧念他人。係啦，有啲責任啊，又顧念他人。點解會有責任咧？因為咧就係聖經新約舊約都係教導。即係我哋要顧念啲窮人嘅，有需要嘅人咧，就要施捨嘅，要幫嘅。咁第18條咧，按着這裏的教導，説話係要用來做什麼的？要嚟做咩？即係我哋講好多嘢，即係我哋想用説話嚟到做咩咧？說話咧就係要為聽嘅人咧得到益處，所以就唔可以自己掛淨係自己發自內心嘅意念。係啦，我哋就係要講説話，就係使人得益處嘅，造就人啊。4章29節嚇。咁第19條咧就得贖嘅日子係咩日子？我上一次寫嗰個贖字寫錯咗嚇。我上一次寫屬於個贖啊，其實就係救贖嘅贖。得贖嘅日子係咩日子咧？主嘅再來。係啦，主再來嘅日子嚇。咁身體得贖，即係復活啊！身體復活，身體得贖嘅日子嚇。除非你耶穌再嚟嗰陣時候，我哋仲喺世界啦，咁就唔使復活啦嚇，即係仲未死㗎嘛。咁但係唔知咩時候啦嚇，咁就係。得贖嘅日子就耶穌再嚟，身體復活得贖嘅日子。4章30節。咁第20條咧就係4章32節咧就講除去惡毒，並要做3樣事情。我呢度又漏咗個並字嘅嚇。喺上一次啲題目，除去惡毒之後咧，就仲要有3樣事情咧就要做嘅。咁經文講咩？邊3樣咧？恩慈相待咯，恩慈相待，存憐憫的心，彼此饒路，饒恕，係饒路，上帝饒恕你唔理。我哋中文有陣時睇錯啊，係冇錯啦。呢3樣嘢呢3樣嘢咧就恩慈相待，存憐憫嘅心，彼此饒恕，都係帶着嘅彼此相愛㗎嚇，即係從嗰度而出係嘛？咁都係要有愛喺在當中。咁呢個20條咧就係第4章所有嘅問題啦。咁第4章答晒㗎咯喎。咁睇下大家有冇咩問題啊？呢度
第四章答晒啦。咁但係上次我哋俾大家就去到第五章，第五章都有嘅喎。如果第四章冇問題，我哋就上次我哋查到第五章嘅14節啦。咁所以我都俾咗幾條5條啊嘛，5條定幾多條啊？5條題目俾大家係。咁咧就答一答啦嚇。因為如果唔係第五章太多咧，咁啊答咗一部分先。保羅話有3樣嘢信徒就唔能夠做嘅喎，邊3樣？淫亂咯，係污俗咯，係淫亂污穢貪心，係啦，呢3樣嘢喎，淫亂、一切嘅污穢同埋貪婪啊，呢啲同拜偶像有少少連帶關係，即係在當時嘅情形。咁呢個第5章第3節嚇。咁啊第2條咧就點解唔能夠做呢3樣嘢咧？因為我哋係基督徒，基督徒唔應該做，係。唔應該做。仲有咧？仲有冇啊？貪心就好似扮偶像，因為喺基督同神嘅角度都係冇份嘅。係啦，因為喺同基督同神嘅角度都冇份嘅，咁就基督徒唔應該做，又啱嘅呢個。咁因為神嘅角度冇呢啲嘢喎，神嘅角度聖潔噶嘛，係冇呢啲嘢嘅，咁所以咧就係唔應該做嘅。咁啊又有邊3樣事情又係唔相宜去做嘅咧？淫詞、係。講語、嬉笑的話，係啦，呢3樣都係好似講到話説話方面嚇，就正話有條問題問到我哋説話咩作用啊？要造就人，使人得益處。咁呢度呢3樣嘅説話，淫詞、妄語、嬉笑嘅話，就都係不相宜嘅。咁啊，即係好多講到我哋都唔可以做嘅嘢嚇，即係呢度。咁而跟住講咧，就光明所結嘅果子係咩嘢咧？又有3樣咯。善良、公義、誠實。係啦，良善、公義、誠實，第5章第9節。咁呢3樣嘢，即係講咗咁多唔好做嘅嘢，咁啊講翻要做嘅嘢啦。咁所以就呢3樣咧，就要在光明裏邊咧，我哋行在光明中就會結出光明嘅果子，就會結出呢3樣啦。同呢個係啦。咁啊第5條，保羅喺呢度就對比邊2樣嘢咧？對比光明同埋黑暗。光明同黑暗係啦。咁呢個，所以佢講喺第5章一路講到呢度咧，做得呢啲唔做得嗰啲，你哋應該咁樣就唔應該咁樣。咁其實就對比緊呢個光明同黑暗嚇。咁所以呢度就比較清楚啦嚇。嗱，咁講完咁多呢啲之後咧，咁佢就繼續落去咧。咁啊到我哋今日要睇嘅地方，咁啊大家有冇咩問題啊？到呢度？